咁其實咧，一日四季咧，呢個景象咧，有少少悲觀嘅，因為當你喺日度見到個冰川冰山已經融到899，個山谷咧本來係冰川就變咗個森林，下低呢個森林下低嘅乾嘅地方有少少沙漠嘅感覺，條河流咧亦都咧水漲啦，代表咗我哋嗰個氣候變化咧。已經去到個 point 咧，已經其實咧已經過咗個 threshold。似人類亦都唔係好似人類嘅東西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呢度人咧就係回到地球嘅探險者。咁即係咧，其實係講緊呢個係一個雪場嚟嘅，就變一日四季。跟住咧嗰兩支棍咧就變咗一個好似一個 antique 咁，呢個 future artifact 咁樣擺咗喺度。個 future explorer 其實已經可以翻到嚟㗎啦，就見到成個景象。